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oala，歡迎收睇呢一個 channel。啱啱咧，今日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聖誕節嘅前夕。嗱，唔知點解咧，聖誕節明明就係耶穌生日咧，應該係買聖誕禮物俾耶穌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會買聖誕禮物咧俾自己嘅。今年咧就喺雙十二嘅時候咧，就買咗少少嘅禮物咧俾自己嘅。咁不如咧，我哋今日就嚟一集淘寶開箱。嗱，平日咧啲人咧淘寶開箱咧就攞把好大嘅戒刀嘅，咁但係今日咧攞把小戒刀出嚟，同大家咧一齊去開箱先。哇！呢個咧呢個唔算禮物嚟嘅，呢個其實個盒都寫咗俾你睇。呢個咧係一個膠槍嚟嘅，我哋打開睇下呢個咩嚟嘅先。即係廁所嗰啲玻璃膠嗰啲咧就有用啦。噔噔。就係呢支啊！呢支個樣都幾好喎，可以咁樣打開，然之後掹佢出嚟。掹出嚟咧，然之後你如果屋企有嗰啲玻璃膠咧，就放佢入去。咁然之後你一路擠咧，佢就一路壓㗎啦。咁你會見到一路撳咧，就會咁樣啦。點解要買呢一個咧？事緣因為之前淘寶咧，我買咗支玻璃膠啊，但我發覺冇支槍咧，我其實係擠唔到嘅。咁所以就買呢個啦。呢支咁嘅槍咧，其實係賣緊8個半人仔嘅，8個半嘅。我喺下邊嗰個資訊欄咧會打翻條 link 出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屋企有需要買呢啲咁嘅即係家居用品咧，你可以試下。第二盒咧，呢盒好輕嘅喎。哦，呢盒我都好想要㗎。呢盒咧係同我中意玩嘅 Pokemon 係有啲關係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我條 Pokemon Let's Go 嘅開箱啊？咁我咪買咗嗰個 Pokemon Let's Go 係有個精靈球嘅。噔噔，即係我嚟擺精靈球嗰個圖，佢個樣咧就係咁樣嘅一個精靈球咁嘅袋啦。咁然之後咁樣打開咧，咁你就可以放你個精靈球落去啦。呢個就可以愛嚟咧安置你個 Pokemon Let's Go 嗰個精靈球啦。好，very good。呢盒咧係啲咩嚟嘅咧？哦，呢盒都係啲 Pokemon 嘢嚟嘅，哈哈。呢盒咧，其實我想買好耐嘅啦。咁啊，雙十二都冇乜特別優惠嘅呢盒，純粹係咧因為買開集運就一齊買。咁呢個咧就係個 Switch 嘅嗰個 Joy-Con 個套啊。呢兩個色咧就係伊貝啦，同埋咧比卡超個色嚟嘅。望落又幾靚仔喎，即係又起碼佢日文字啦嚇。好難哦。嗱，呢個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咧就係嗰個套咧，我嚟套住 Switch 嗰部主機個座咧嘅嗰個殼嚟嘅。咁點解有呢個殼咧？因為你見到上面咧勁多嗰啲 Pokemon 啊，好似我哋買嗰個 Pokemon Switch 嗰個主機後邊個蓋咁樣咧。咁呢個咧就我嚟吸住我個 Switch 嘅主機嘅。咁你見到有嗰啲伊貝啊、比卡超嗰啲圖案喺度啊，都幾好啊！好嗱，咁咧呢 set 嘢咧就相對地係貴少少。我買呢一個係咁樣一套咁樣啦，咁就價值係67蚊左右。咁其實我覺得都算唔錯，因為咧佢啲質地都幾好，唔錯唔錯。好，咁咧而家我哋就開呢盒睇下係咩嚟嘅先。呢個咧呢盒咧係同我嚟緊去公幹係有啲關係嘅，但係其實去旅行都得嘅。OK，呢盒咧，本來咧，我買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呢隻嘢嚟嘅，因為呢隻嘢咧我都唔知咩嚟嘅。我本來買嘅咧，就係我而家幅圖咧喺呢邊擺喺度，嗰幅咧係一隻樹熊嚟嘅。咁係呢個韓國嘅品牌 BT21咧有一隻叫做 Koya 樹熊啦，護照套嚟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佢送咗呢一個嚟，咁啊有啲伏嘢啊開始。我冇諗過咧，我個淘寶開箱係會開中呢幅嘢啊，即係送菜嘢嚟。咁我睇下我會唔會再 order 過，定係叫佢點樣再處理啦？唉，呢個唔知點。好啦，剩翻唔係好多啫。呢個咧都係同音樂係有啲關係嘅，即刻打開睇下先。有玩開吉他嘅人咧就唔陌生嘅。佢有埋條弦線俾我 ，OK。嗱，是咁的嘅呢嚿嘢咧，就上面都寫住啦 Capo。咁有玩過吉他嘅人咧，應該都知呢個 Capo 係咩嚟嘅。咁但係我買呢一個咧，
其實就唔係 for 吉他嘅。我買呢個咧係 for 個 ukulele 嘅，咁佢咧就可以咁樣夾住啲線，咁可以咧我嚟做升 key 嗰啲。咁我買呢一個嘅 capo 咧就15.8嘅啫，咁佢咧就送埋咗2個好雞嘅pick 俾我啦。呢個 pick 講真咧就冇乜用噶啦，對我嚟講，因為我唔會用呢啲 pick 嘅。又開完一箱，大家咪覺得咧，我呢一個淘寶開箱咧啲嘢好垃圾啊，乜都有啲。咁係因為咧喺雙十二訂嘅時候，我都係乜都 order 咗啲嘅，就唔係好完整嘅。嗱呢包咧就似樣好多啦。咁啊話説頭先咧咪話嚟咗個唔啱嘅 passport 嘅。如果你中意 BT21咧，咁啊可能呢一個套咧嘅呢隻公仔咧，你係認識佢嘅。嗱，講翻呢個套咧，其實佢都唔係好貴嘅，20零蚊，24個幾嘅啫。咁但係因為我唔係訂呢一個啊嘛，我訂 Koya 即係樹熊嗰個啊嘛。咁我個名叫 Koala，梗係訂翻 Koala 嘅嘢啦。咁但係佢嚟咗呢個，咁所以我就睇下點，睇下佢可唔可以退。咁但係咧喺另一間咧，我就訂咗一堆唔同嘅配件嚟嘅。嗱，咁你會見到有啲係樹熊嗰啲啦，跟住咧呢個係 Little Twin Star 嗰啲啦，因為咧我女朋友好中意 Twin Star，所以我買呢個俾佢嘅。呢個唔係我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有啲牌啊、行李牌嗰啲啦，跟住仲有其他啲行李牌。呢個 Twin Star 都係佢嘅。BT21嘅一啲行李牌同埋鎖匙扣。咁另外就有個少少樣衰嘅樹熊啊，呢度中間嗰笪嘢係咪？唔知點解會係咁嘅。咁另外咧就有啲 Twin Star 嘅行李牌，呢個咧就 for 女朋友嘅，因為點睇都唔似我會帶啦，係嘛？嗱，咁呢度咧 total 咧係勁多噶嘛，即係啲行李牌同埋連埋啲鎖匙扣，即係呢啲咧勁多個噶嘛。咁呢一堆咧 total 你估幾多錢咧？其實係41個半嘅，真係勁誇張。咁多個望落佢幾好啊，質地唔錯又。咁我嚟緊咧會出 trip 嘅時候咧，可能會帶佢噶啦。好，呢啲咧 very good 啊。咁咧其實仲有一個開箱咧，我一早已經開咗嘅。咁但係咧就唔係俾我用嘅，就係呢一個叫做 LED 化妝鏡啊。咁呢個咧係因為我睇咧另一個 YouTuber 叫 Manson 咧，佢之前介紹嘅。咁我諗住咧就買嚟俾我女朋友我嚟照下鏡啊。咁有盞燈可以對住自己咧就幾好睇。呢個鏡咧69蚊人仔係啦，咁但係揸落去幾重手。咁因為送俾佢咧，我就唔諗住打開啦。咁但係俾大家望下。好啦，嗱呢個咧，我睇個盒嘅包裝咧，都未知係咩嚟嘅，拆嚟睇下先。呢個咧同我身後嘅呢個係有啲關係嘅。呢個咧就叫做先科嘅喇叭。咁點解要買呢喇叭咧？嗱，其實我屋企咧已經有好多無線嘅喇叭嘅，即係例如有 Apple 嘅 HomePod 啊，好多已經係 wireless 嘅藍牙嘅喇叭噶啦。咁但係點解要買呢一個咧？係因為咧，我其實身後呢一個嘅電子小提琴咧要有個發聲器噶嘛，所以我就買呢一個咧平平啲嘅喇叭。咁但係勝在咧佢有啲閃閃發光嘅，開出嚟睇下有冇電啊先。嗱，開出嚟個樣係咁嘅。着燈啦，嗱，咁佢呢個咧就本身係藍牙都得嘅。我最緊要係後邊有 aux 頭，因為我屋企有好多呢啲藍牙嘅喇叭咧，後邊都冇 aux 嗰個即係3.5mm 個頭。咁因為我呢個小提琴係要駁佢嘅，咁所以就買過呢啲 cheap 嘅喇叭就算啦。同埋咧佢有少少發光嘅，頭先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？噔噔，如果我諗住出街玩 busking 咧，一路拉咧，佢喺度發光就可以吸引啲人過嚟睇咁樣。咁啊，睇下遲啲咧有冇機會咧，會攞呢個小提琴同呢個喇叭咧做一個連接，跟住拍條片俾大家睇。嗱，最後個開箱咧，其實我已經開咗箱噶啦，不過咧我就未拍佢嘅電小提琴啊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玩過電小提琴啦？小提琴你知道點樣噶啦？電小提琴咧中間咧係通空，咁佢要駁電佢先有聲嘅。咁呢個電小提琴咧，我係冇諗過我喺淘寶度會買呢個電小提琴咧，係444蚊嘅。好嗱，咁咧而家打開睇下裏邊有啲咩啦。佢咧本身有個小提琴嘅本體啦。咁嗱，不如咧逐樣攞出嚟睇下啦。好啦，小提琴嘅本體，因為呢個真係最緊要嘅。支弓咧
其實我可以用翻我屋企本身有小提琴嗰支弓，咁佢咧有啲教學嗰啲貼紙唔使啦，以前我都係教琴嘅。好，咁嗱呢一個咧就係個小提琴嘅本體啦。啊，望落咧又好似幾實淨咁樣喎。咁你見到咧佢個樣咧係啱啱好4/4 size 嘅，即係如果我拉咧係啱好嘅。咁啊後邊呢個位咧應該咧就係教一啲唔同嘅音量啊，佢仲可以教咧有啲 equalizer 俾你推咩個 bass 啊、treble 啊、唔同嘅 EQ 咁樣啦嚇。而個底咧就要插電芯嘅。好啦，另外咧就有條音頻線嘅。啊，佢過癮喎！佢俾多個馬仔我喎，佢可能驚咧呢個馬仔咧嚟到斷咗。啊，但係佢又冇松香咁得意嘅。即係拉小提琴好少唔送個松香俾你噶噃，冇松香咁點拉咧？不過咧佢就有幾條上海牌嗰啲小提琴線送俾我啦嚇。咁咧呢啲咧係我以前教琴咧叫啲僆仔咧，即係如果你話我都唔知係咪諗住學咧，就會買呢啲上海牌嘅，即係呢啲咪大陸線嘅。咁嗱講真，大陸線係咪唔好咧？我覺得初學就冇乜所謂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話認真諗住表演，你點會攞條咁嘅上海牌咧？係啦，我自己拉小提琴咧，我就中意用嗰個叫做 Dominant 嘅嗰個牌子嘅。如果有拉小提琴咧，喺下邊留言俾我知有啲咩牌子嘅小提琴線你係會用嘅。有支白色嘅小提琴弓啦，即係理論上咧拉嘅時候咧就應該係咁樣拉㗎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冇送松香俾我咧，我而家都做唔到任何示範俾大家睇。咁再加上咧呢個琴咧，其實佢應該要駁電先玩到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呢一集咧我就唔會拉住俾大家睇住啦。咁但係咧遲啲希望可以喺未來嘅影片度，喺2019年嘅影片度咧，可以拍一啲咁嘅音樂片俾大家睇下。因為之前講話咩拇指琴嗰啲咧，我已經走晒數㗎啦。咁但係小提琴應該 OK 嘅嚇，希望佢係 work 嘅，因為咧用呢啲小提琴嚟出街玩 busking 咧先有聲嘅。如果用普通嘅小提琴咧，即係就算買到幾靚聲都好咧，佢始終個木箱太細嘅，咁唔夠喇叭播出嚟咁勁。如果呢個咧我插 M 咧，應該會仲好嘅。好，咁啊，拭目以待啊！希望未來日子拍啲片俾大家睇。佢冇俾松香，我就覺得係有啲出奇嘅。不過咧佢有個4/4嘅shoulder rest 喎，即係嗰啲肩托啊。咁但係我因為我自己用開嗰啲咧係啲碳纖嗰啲嘅，比較硬得嚟又會實淨啲。咁所以呢個咧睇下會唔會留翻低我嚟有需要嘅時候用啦。嗱，其實咧佢仲有本琴書送俾我添嘅。呢本琴書咧佢後邊寫住咧定價咧係20蚊嘅。好，咁啊，呢本琴書咧，講真我就唔會點睇噶啦，因為我以前有好多類似嘅練習書噶啦，係我嚟教琴用嘅，咁所以呢本咧我諗我就冇乜用啦。好嗱，咁今日咧嘅開箱咧開咗好多嘢啦。嗱，咁我唔知呢啲我今日淘寶嘅呢啲嘢咧係對你嚟講有冇用啦，即係所謂啲聖誕禮物其實唔係好關係嘅，只係一啲我有需要嘅嘢啫。最後咧，我呢條片應該出街嘅時候已經過咗聖誕節㗎啦。咁我都希望咧，大家喺呢一年嘅聖誕節咧過得開開心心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。今日淘寶嘅資訊你覺得有用咧，分享俾你啲朋友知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咧再見啦，拜拜。